可以同我孫走咗。係啦，直接阿冇嚟 running。係啊，有啊係講。激死人！依家種嘅係咩？手啊，右手到右隻。右手啊？呢個右手冇力。右手冇力啊？點啊？你攞去上去睇下。哦，咁樣啊？攞唔起啊？攞唔最盡㗎。唔得。手攞到冇？唔得，你喐唔到條頭。字頭喐唔到咗啦。腳咧？腳係腳仲可以咁咯。行到冇？啊，扶字行到咯。扶字行到啦。慢慢咁行啦。慢慢慢慢。好緊張你哋嗰位。車咗邊度啊？前邊前邊。唔該啊。嗯，好。幾日？OK，可以自己企起身嚟。可以。哦，行到順咗咯。手點啊？手點好啲？手就今日就拎得高啲啲咯。高啲咗啦。啊，拎啲高啲，但係個手指都仲係未咩力啊。冇咩力啦，手未有咩力啦。喐到啦，都喐到啦。喐到少少咯。喐到少少啦。喐到少少咁。今日第幾擺？今日第10擺。第10擺啦。幾多行到都正常行到咗。OK 咗。手點樣喐到冇？啊，點樣喐到？但係好似好重咁啊，緊啊！緊啊！好硬咁啊！好硬咁啊！一喐，因為咁幅度大啲咗啊！啊，幅度大啲咗，但係你咁樣揸埋嘅手嗰時候，佢就比較硬啲咁咯。比較硬啲啦。硬啲好似好緊咁啊！嗰個咩？嗰個手咧舉得上嚟喎，舉到點？咁可以咁樣做。我依家去到好高。可以咁樣做。哦。係個手指啫，而家。啊。手指啫啦，剩啲手指啦。啊，剩個手指咯。所以行路依家順咗啦。啊，順咗，而家行路 OK。嗯，順咗啦嚇，行路冇咩事咗啦。啊，行路冇咩事係個手啫，而家。今日第幾擺？今日啊幾多幾多擺向？我唔知10幾擺咯。10幾次。13啊14啊。唔知咯，應該有16、17擺咯。哦，有咯有。有啊，OK，好，手依家點啊？咁樣可以咁樣喐單，但係你攞單，咁樣即係可以咁樣啊，咁樣拎高咗咯。拎高上啊！拎高上邊啊，咁樣即係咁樣手指可以喐，但係你咁樣去執嘢，執嗰啲手巾仔就可以。執手巾仔。重又唔得啊！攞到嘢冇？啊，嗰啲重嘅唔得。試下呢隻，試下呢隻睇得冇？有試下。啊，咁咯。哦。咁咯。攞到啦嚇。咁樣攞到下咯。攞到上嚟冇？咁啊。哦，都攞到上嚟嘛。係超冇力力。冇晒力啦，企得上嚟咗，而家企得起身。哦，都企得上嚟嘛。企得上嚟啊！企得上嚟嘅手指喐得，但係仲未咩力咁，仲未識得。OK，依家行得啦。啊，行得。行得企得咗啦嚇。企得咗。蘇坐企咗都冇咩問題啦。啊，咁樣咯，咁樣起身咁咯。咁樣 OK 咯，啊。啊，而家係個手咁樣，我可以伸得上嚟咗啦，依家。做咗幾多擺治療啊？做咗20幾擺咯。20幾擺啦。20幾擺咗嚇。咁就攞到嘢都 OK 咗啦。啊，咁個手即係你愛咁嗰時，愛認真快啲去執嘢咧，就比較慢，仲未愛好快咁攞到咯。咁得啦，可以啦。可以行，可以同我孫走咗。係啦，直接阿冇嚟 running。係啊，有啊係講。激死人！